喂，喬喬啊，琴日你去咗邊度啊？去咗咧四腳蛇咧，又講四腳蛇？琴日喎，琴日你去咗邊度啊？你女仔四腳蛇咧做朋噶。哦，你有冇示範四腳蛇點樣行啊？哦，但係四腳蛇四隻腳都喺地下嘅喎，係咪啊？佢點行㗎？嚇，跟住咧？玩上滑梯啊！四腳蛇玩上滑梯啊？係啊！但係四腳蛇啲腳咁轉，上唔上到㗎？都上到嘅。都上到嘅，哦。都咧，四腳蛇咧，上樓梯，兩隻腳上樓梯咧。咁另外兩隻腳咁做乜嘢啊？跟住咧，就咧上滑梯好好玩啊！係啊，我哋下次同佢一齊玩好唔好啊？但係四腳蛇唔知識唔識玩千秋咧？佢識㗎。佢識㗎？咁我哋下次不如同我哋去一齊玩打千秋啊！好啊！我睇。你擁佢啊？係啊，我睇。不過你細力啲喎，四腳蛇咁細隻，你想撳扁佢喎？你上次係咪撳扁咗佢啊？第日咧大咗咧，大力啲。哦，即係大嗰啲先同佢玩係咪啊？而家佢咁細個，唔好同佢玩住咯，係咪啊？好細啦！我細力啲。我細力啲，佢而家有幾細啊？三嚟，佢細個咧。有冇喬隻手指咁大啊？好大㗎。第日會好大嘅。會咧，成間船嘅面咁圓㗎。哦，又係圓嘅。哦，係咯，我哋傾。